歡迎你參與 Python 入門教學。你睇呢個教學嘅時候呢，我假設你已經係安裝咗 PyCharm 同埋安裝咗 Python 喺呢部電腦。如果你唔知道點樣安裝，可以咧參考我其他一啲嘅教學嘅片段。嗱，當你咧打開咗 PyCharm 啦，你會見到我呢度有啲唔同嘅 project 喺入邊。咁咧，而家你可以撳 File，然後咧去 create 一個全新嘅 project。咁咧喺入邊咧，你要做少少 setting 啦。第一，你當然要去 set 咗你 project 嗰個項目嘅名稱啦。咁其實你中意 set 咩名都得㗎。咁譬如呢度咧，我就暫時叫佢做一個 Hello World 嚇。通常好多寫程式咧都用呢個名做一個開始㗎啦。跟住咧，你揀翻個 environment 啦 ，default 係 virtual environment 啱。跟住 check 一 check 究竟你用緊邊個 Python 嘅 version。咁我呢度係3.9。咁咧你可以選擇咧 tick 咗呢個 inherit 嗰個 global 嘅 site package。咁咧遲啲我再解釋好多關於咩叫 package 啊、咩 libraries 啊，幫助你個程式。咁咧你見到當我 click 咗 create 啦，咁佢需要少少時間咧，去令到嗰個environment 咧係可以去 set up 啦、create 啦，然後準備一啲唔同嘅 libraries 放落去你個 project 度嘅。咁你一路慢慢去學 Python 嘅時候咧，你就會明白libraries 喺 Python 入邊係好重要嘅，因為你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功能，就係因為喺市面上有好多唔同嘅 libraries 去幫助你嚇。咁大概你視乎你嘅電腦有幾快啦 ，take 一段時間咧，我哋就 create 咗一個全新嘅Python 嘅 project， 運用 PyCharm。咁你見到左手邊啦，就係一個我哋叫 navigator， 即係去控制你啲 file 嘅地方啦。右邊咧就係一個俾你即係打 code 嘅地方。咁佢 default 咧有一啲即係基本嘅 code 係已經係即係show咗出嚟㗎。咁我哋慢慢一步一步咧再去理解嗰啲 code 背後咧係講緊啲乜嘢。上邊咧你見到嗰個就係 run 嘅地方啦。咁只要你一撳 run 呢個 button 咧，呢個 Python 嘅 program 咧佢就會 compile， 然後你就會見到個 result。係會行咗啲乜嘢嘅結果出嚟嚇。咁所以你見到佢 main 寫住 .py， 右上邊又係 main 一個drop down button， 其實都係對應緊相同嘅一個 Python 嘅 file 咧去做緊。我哋嚟緊咧一路去 run。你見到啱啱咧就 click 咗落去個 run button 度，就 run 咗個結果咧就寫住 Hi PyCharm。咁因為咧呢個程式咧最主要就係想顯示俾大家睇咧你能夠去運用Python 去打印一啲嘢喺個結果嗰度㗎。咁所以咧你如果聰明嘅你可以去嘗試改一改嗰個內容啊，咁你就會發現咧嗰個 print 嘅 result 就會唔同啦。啱啱 highlight 緊呢一啲咧，其實咧就係一啲 comment 嚟㗎。咁喺寫程式咧 comment 好重要，因為咧佢要俾你自己知道你寫緊啲乜嘢，同埋話俾人哋寫緊啲乜嘢。咁咧我而家咧嘗試咧就先 delete 晒所有呢啲 default 嘅 code， 我哋重新嚟過，由第一句開始咧去打。咁咧你見到啱啱打咗個即係井號啦，其實咧就係開始寫第一句嘅 comment。comment 咧就唔會係當做 Python 嘅 code 㗎，佢純粹就係俾我哋自己睇或者俾其他人睇嘅啫。咁譬如咧，我而家就想去打印一啲嘢出嚟，咁我就寫 print out something that is a comment。OK， 咁咧你見到點解佢又會有啲蛇仔咁樣 highlight 咗咧？其實咧你可以 right click， 然後咧就將一啲嘅所謂嘅 error 咧可以 ignore 咗佢，因為佢以為你呢句咧係一啲語法上嘅錯誤。咁咧，你見我而家開始打緊咧，就係 print 係 Python 一個好基本嘅一個功能，就係去打印一啲嘢出嚟。咁你可以跟住我一齊打啦，就係打 print， 跟住咧就open bracket， 跟住就打 hello world。咁咧跟住咧你就會發現呢個就可能係你人生第一句嘅 Python 嘅一句 code 啦。跟住撳 run， 結果咧你就會見到 print 到 hello world 呢個結果出嚟。當然你可以喺入邊咧放唔同嘅嘢落去，咁就會打印到啲唔同嘅結果出嚟，係一個好簡單嘅示範，但係咧非常重要，因為令你明白到咧原來你可以透過 Python 嘅 code 就去咧做到一啲嘅function，一啲嘅動作。咁首先你學識咗 print 呢個最基本嘅 function。咁第二咧就係我而家即刻就打緊第二個 comment 啦，就係點樣可以接收到 user 嘅 input 啦。喺寫程式入邊咧，頭先你做嘅就係 output， 而家咧我哋就係 take 緊 input， 所以咧我首先咧
第一句咧，我又打翻 print 咯喎，你都可以跟住我咁樣打。咁啊 print 究竟咧你嘅名叫做咩名咁樣啦？咁我好明顯你都完全明白知道點樣打呢一句嘢啦。咁你可以改做一啲唔同嘅字，甚至打中文都冇問題㗎。咁打完之後咧，你就跟住我打第二句嘅 code 啦。咁你可能有少少唔明嘅，唔緊要。咁你一路咧 follow 住睇下慢慢可唔可以明到咯喎。咁我就話 x 等於咧 input。跟住咧就一個細括弧咁樣，咁咧你即管試下就咁 run， 你又見到咧個結果咧，除咗 print 咗 hello world 之外，我哋就 print 咗下一句就係 what's your name， 你嘅名字叫咩名啊？好似好低 B 好簡單，但係咧你其實又學緊另外一樣嘢啦。當問完問題之後，我哋打 x 等於 input， 其實就係叫緊 user 可以去輸入一啲嘢。你見我而家喺嗰個下邊嗰個位咧，我就譬如打 Peter 甚至就叫 Peter Pan 咁樣 OK。咁咧你打 Peter Pan 落去，跟住咧你就撳 Enter， 你就會發現咦咩意思啊？好似乜嘢都冇發生過喎，就咁 show 咗句 Process finished with exit code 0。咁我之後再解釋呢一句係咩意思。但係原來你而家已經將你嗰個 input 儲咗落去x 呢個 variable 入邊，我哋叫一個代數或者一個變數。咁咧，我而家再 show 多一句，咁你就會更加明白啱啱我哋喺度做緊啲乜嘢啦。咁我就喺 comment 入邊就打 print the value of variable x， 即係話我想知道究竟頭先 user 你 input 嘅嗰個 values 係咪真係儲咗落 x 嗰度啊？我咧就可以打翻 print 跟住 x， 咁我哋就睇下究竟個結果會發生咩事咯喎。我估你應該內心入邊都估到你將會見到一啲乜嘢啦。咁你打好之後咧，又係翻去右上角你就會可以去撳嗰個 run 個掣。不過咧，我想做多一件事。就喺個 print 入邊，除咗就咁打印 x 咧，我可以寫多一句嘅句子，就係 the value stored in the variable x is。跟住你就見我開完雙引號之後咧，就打咗個 comma 喺後邊喎。咁咧，其實佢嘅意思咧就係將呢個 sentence 同一陣 print 出嚟嗰個 values 咧就 combine 埋一齊嚇。咁呢個都係一個語法嚟㗎，即係一啲 syntax 嚟㗎，你要記得。咁你而家見我咧啱啱一 run， 你就會發現。我首先打印咗 Hello World， 因為我上邊第一句 code 就係編咗呢樣嘢，跟住我打印第二句問你嘅名字係啲乜嘢，再跟住就係去收集緊 x 等於乜嘢嘅一個 user input， 照舊我繼續打翻 Peter Pan as 嗰個嘅 input， 跟住你就會發現我哋編埋嗰句 sentence the value stored in the variable x is Peter Pan。OK？幾句嘅 code 好似好簡單，如果你第一次學 Python 嘅話，呢幾句嘅 code 我相信對你嚟講咧就非常之重要，因為你學緊一啲基本喺 Python 入邊如何去做到 output 同埋 input 嘅 code。如果你曾經學過寫 program， 你就會覺得好簡單喎，你講呢啲嘢。但係你亦都要透過呢一個簡單嘅 tutorial， 就係想俾你去明白 Python 嘅一啲好 basic 嘅 syntax。我哋好簡單透過幾句嘅代碼，我哋就已經可以做到一啲 input 同埋 output 嘅功能啦。OK？好啦，而家咧我就嘗試將所有嘅 code 都 delete 咗先，因為咧我再想 demonstrate 俾你睇一啲咧再得意啲嘅嘢嚇，例如咧我哋一齊去做一個 exercise， 你可以咧用你嘅喺個 Python 入邊跟住我打相同嘅嘢記住你越打得多咧，其實咧對你係會越好嘅，因為你會越熟習究竟咧我哋點樣寫 Python 嘅 coding。OK， 所以咧，我而家咧就想同大家做一個咧好簡單嘅數學嘅運算究竟點樣可以去計到一啲你實識計嘅數？我攞嘅 example 咧就係計三角形嘅面積啦。
我相信如果你我都唔記得係小學學定係中學學啦。總之咧，你應該係學過即係三角形嘅面積係點樣計㗎。如果你唔記得咗咧，就麻煩你 Google 一下啦嚇。其實咧就好簡單，係咪底乘高除二嚇？提一提大家，底乘高除二。好啦，咁咧你見我上邊咧，其實我都唔係寫緊 code 㗎，我只係寫緊一啲 comment 俾我自己睇同埋俾你睇嘅啫，知道咧我而家呢個程式做緊啲乜嘢。咁我就話究竟個 formula 係啲乜嘢咧？咁咧我就首先咧 print 咗究竟嗰個高度，即係三個人嘅高度。究竟係幾多咧嚇？咁呢個你可以跟住打咯喎，應該相信你應該已經掌握到啦嚇。打印一句嘅 sentence 出嚟，跟住你就可以設定一個 variable h， 然後咧就等於 input。咁你應該估到 h 就係收集緊你一陣打落去嗰個嘅即係高度係啲乜嘢。咁第二句即係第7行我哋嘅 code 咧，咁你應該都明白啦，就係去打印究竟嗰個三角形嘅闊度係幾多？咁如果你跟得快嘅，應該好快應該估到W 等於即係 input 就係收集緊嗰個嘅 width 啦。咁可能你會問我唔叫 H 同 W 得唔得啊？梗係可以啦，因為佢係一個你設定嘅 variable 嚟㗎，所以咧你可以打一個你中意嘅變數嘅名稱落去。好啦，而家咧我哋咧就將呢兩個嘅 variable 咧就去做一啲嘅運算，咁你就進入到 Python 嘅一個基礎嘅運算，究竟係點樣運作？其實同你平時計數咧差唔多，不過咧可能啲符號有可能有少少嘅唔同，咁你就要花少少時間咧去學習。你會發現其實好多喺 Coding 入邊嗰啲嘅即係運算嘅符號咧，都嚟嚟去去係嗰幾個啊，所以如果你本身有學過咧，就唔難嘅。但係如果你第一次學咧，咁你就可能要即係花少少時間啦。好啦，咁而家我哋正式就去計究竟呢個三角形嘅體積係幾多咯喎？咁我哋就好明顯就係打 print 打印啦，然後咧又寫翻一句嘅 sentence， 你中意寫咩都得㗎，寫中文都得㗎。咁咧我就寫翻 the area of the triangle is。記唔記得？如果我想將個嘢黐埋一齊，我哋打咩符號啊？就係一個 comma， 然後就喺後邊我哋就打翻 h， 即係頭先收集到嗰個嘅高度啦，乘以 w， 即係嗰個嘅闊度啦，然後除以。嗱，呢度你就學識咗咧，原來星星就代表乘 ，slash 嗰個斜號咧就代表除咁你要記住咯喎，星星代表乘。嗰個 slash 就代表除。繼續喺 Python 入邊一樣係有先乘除後加減㗎，記住留意翻即係需唔需要入邊要加個括弧或者要即係加一啲唔同嘅嘢。我呢個示範咧預告一下，其實咧你會發現一陣個結果咧係有啲奇怪嘅。不過咧我特登想做一個錯誤嘅示範俾你睇一睇，然後你就會再學埋喺我呢一個 tutorial at the end 有啲嘢你要留意，咁咧你先可以喺嚟緊寫 Python 入邊咧可以寫得更加好啦。咁我都係補充翻一句 comment 啦，就係即係乘就係星星啦，除就係嗰個 slash 啦。咁你見到啦，啱啱咧就 run 呢個 program， 咁咧你就見到啦 print 咗嗰句嘢，究竟嗰個高度係幾多啊？咁我輸入咗50，跟住咧就闊度係幾多啊？咁我就輸入咗即係準備我會輸入一個嘅數字，咁我就打100落去。見唔見到即刻就出現咗一個嘅 error 嚇？咁個 error 我 highlight 咗啦，佢話一個 type error。佢話我哋唔能夠將一個 str， 咩係 str 咧 ？str 咧其實就係 string 啦。我喺下一個 tutorial 我會詳細解釋嗰啲 data type 嘅嘢。但係起碼你會發現原來當你用 input 呢個嘅功能所收集翻嚟嘅嘢，就算你打50同埋100，其實你係收集咗一個 string 翻嚟。一個 string 係唔能夠做運算㗎。明唔明我嘅意思啊？因為佢係一句嘅佢當佢係一啲嘅字母嚟嘅，字母佢冇辦法做到乘除呢一啲嘅功能，所以我哋一定要去喺寫 coding 入邊成日都會發生呢啲嘅錯誤㗎啦，就係咧要去 convert 翻嗰個嘅 string， 即係嗰啲嘅字母啦，你暫時咁樣理解住啦，去到 integer。
咁我下一個 tutorial 我會詳細解釋乜嘢係 string，咩係 integer。暫時你就跟住我咁樣打住先。我就用一個 function 咧叫做 int 佢係一個 function 嚟嘅，專門咧就將一啲嘢咧變成做一個嘅 integer。所以你見我加完之後，你之後再去收集嘅嗰個 input 咧，所打入去嘅 string 咧就會 convert 咗變成一個嘅 integer， 咁佢就可以去進行嗰個嘅運算啦。所以咧，你見其實我 code 就係改咗少少，就係加翻個 function， 將 user 所 input 嘅嘢咧，夾硬將佢 convert 做成一個嘅 integer。OK， 咁結果咧，跟住你就會發現 h 同埋 w 入邊儲住嘅咧就係一個嘅數字。好啦，咁你亦都估到下邊我哋再去 run 嘅時候，你而家所輸入嘅本來係一個 string 嘅嘢50，或者我改一改個數字啦，將佢變成係100嚇，咁咧佢就即時咧而家 h 就儲住咗個 integer， 跟住嗰個 w 咧50咧就係都係 integer， 結果就會計到2500出嚟啦。係咪啊？100乘50再除2，佢用緊嗰個即係數字去做緊一個咁樣嘅運算。希望咧呢個 example 咧可以俾到你有一個好清晰理解，原來咧喺 Python 入邊咧係已經學咗好多唔同嘅 input 啊、output 啊、一啲 data type 嘅 conversion 啊、嘅一啲嘅 knowledge，有一個好基礎嘅理解。